係啊，一次有咁多個。司棋燒味好味道。啊，行過咗啦，其實。真係啊！呢個隊長，訪問啊。又平又好味。或者先唔係影相嘅呢個。唔係影相啊，真係拍㗎。好多唔可司棋好味道，好味。就係食司棋，食好嘢。好。喂，點啊？呢個真係。好，呢家大家拍埋一齊先，拍埋一齊先，我哋。問幾多科呢個？聽到咩？我未，我仲讀 master 嘅喎。master。點啊？而家講啊？係啊，講啊講。哎呀，你翻嚟。我入嚟。嗱，關啦。唔好啦。唔係做乜嘢？呢一科呢啲畢業班全部係條女翻嚟啊！你有咩想問問啦？有咩想問啊問啦？又再嚟過。有咩想做就問。係啦，企到埋去嗱，係再企埋少少，非常好。呢個有冇你先得分流啦？喂，做咩㗎咁樣？好，影相啊！可以問嘢㗎。有嚟啊，係啊，問翻頭先嗰啲啊。好嘅，隊長。可以㗎，可以。真唔緊張啊！定啲。好開心，我哋而家咧就請到我哋咧 I 嘅球員咧，係全部都係依一科嘅係嘛？有個畢業班，太好啦！今年最後尾一年係咪最尾一年打？大家有啲咩感受？開心，好興奮。我見到你好似頭先係整傷咗。咁你都知。我有睇咗成場。跟住有冇事啊？好痛。咩？你哋俾支持佢啦。好痛，佢知咗我啊！佢知咗唔知啊，跟住你。其實你哋覺得今場贏嘅，即係邊啲位會令到我哋今場係贏咗呢場？因為司棋。發言啦，隊長。主要係今年一直以嚟由7月開始準備得好啦，同埋各位球員都係好俾心機啦，都有決心真係要贏呢場比賽。咁當然有支持者啦。太好啦！我真係支持你喺上面。其實我哋今次即係 I 都好多學生嚟支持你哋啦。咁不如你哋不如講翻説話，或者多謝下佢哋啊，或者俾佢哋知道你哋係佢哋咁支持你。咁真係多謝你哋嚟睇波啦。咁即係其實希望將來都有機會你哋會再入場睇 I 球嘅波，即係唔係話即係決賽啦。咁其他嘅我哋都好需要你哋嘅支持，希望係多啲。可能最後尾一年打啦，有冇啲咩説話可能俾翻自己嘅隊友，或者可能將來有啲新血加入翻我哋嘅 I 球隊，咁有啲咩説話俾佢哋咁樣？捱得苦啦，一個禮拜練4日，佢哋話咁其實即係嚟到呢度你就會知㗎啦，即係我哋講係好難講俾你聽，你入 I 足球隊你就知道 I 足球隊係點樣去吸引你留喺度付出咁多。最緊要團結，I 嘅精神。再加激情 Cheers， 嗌個 Cheers 啊！可唔可以嗌個你哋嘅 cheers 先？過嚟一齊可以。不如就快講。嗌咩啊？嗌咗 ISD， 跟住再嗌你哋，好似頭先講到嘅。司機。多謝黎 Sir 要。好味道。啊，多謝黎新強教練啊要。多謝黎新強喺上邊。喺上面，佢又睇我哋比賽。新強。好多謝晒你哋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。我係多謝你。好，多謝晒啊，多謝晒。因為睇司棋。頭先咧。